嗰三個掣啊。我 Broken Keyboard 玩嘅好似。所以我應該估到點解你哋覺得懷疑咯，因為好黑貓收個黑，但我覺得唔夠快咯，純粹係。有可能係咁咯，但係One Lap見到我點珠水真係點我係真係唔難啫。佢 Luca 你用咩玩嘅？唔係我試下嚇？我 keyboard 㗎。哦。我試下如果用 up arrow 去點。喂 ，Tona，我使唔使 send 個學校地址俾你㗎？佢哋自己揾㗎。邊人揾啊？你 send 俾我。咪但係你嗰度，我想問，我柴灣去嗰度要幾耐啊？柴灣好，佢柴灣柴灣好遠加油嚟柴灣。我住柴灣啊，係。唔係啊，9點啊，我哋食。我想講我係出嚟嘅嗰個。之後佢話佢 predict 9點放，但係9點放係冇 dinner 咯。不如咁，我上中國啊！我唔係啊，你9點放啊嘛，你去會遲，佢會通常會遲㗎。9點幾10點食完嘢，你之後通常翻凌晨。高緊等陣啊！Oh yes！ 過咗 ！Oh my god！ 唔使再玩啦！哎呀，我覺得好好奇咯，佢咁好，無端端話唔去嘅。唔知啊，真係一時覺得佢個劇咯，我諗佢想約你哋食飯咯，之後One Lap 又話個妹，我阿妹唔想咁多人去，之後我就係啊，我真係好想揾你。唔係，其實新聊話嚟，我都已經有少少 surprise 你話你直接話 OK 咯，即係佢直接話 OK 啦，因為我覺得佢係有少少唔係好想咁，即係你要諗下佢見都冇見過，冇講到唔係唔知佢。唔係，因為咧，你咁諗啊，你喺呢個 position 嘅話，你嗌幾